山城區標杆豪宅全中山住宅會所做得最 top 嘅一個項目，樓下自帶5000平方嘅一個度假式高端會所，現時單價低至12000幾起啊！而且開發商仲可以贈送價值10萬蚊嘅一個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助大家輕輕鬆鬆拎包入住。1.5公里嘅範圍有我哋嘅地鐵，有我哋嘅高鐵，周邊仲有眾多大型商場環繞住，衣食住行落樓步行即可享受下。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 姐啊。咁今日 Apple 咧就帶大家翻咗嚟睇豪宅吓，咁啊就係我身後呢一個紅穗一品啦。咁我哋項目咧就係位於我哋中山市火炬開發區同埋東區嘅呢一個交匯處呢一度吓。咁我哋成個項目做得最出色嘅咧就係我哋嘅會所啦。咁裏邊面積大之餘啦，我哋嘅健身器材嘅器械咧亦都係非常之完善同埋齊備嘅。咁除咗會所做得出色之餘咧，咁我哋成個項目嘅樓盤嘅品質啦，包括我哋園林嘅造藝啦，同埋我哋精裝嘅質素咧，都係做到非常之top嘅喎。係啦，咁依家現時 Apple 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喺我哋紅穗一品正門口嘅呢一個空間呢度啦。咁啊，大家可以睇睇下。咁我哋呢個項目嘅入戶大門咧，都做到相當之磅礴大氣啦，非常之靚嚇。咁因為我哋總體咧係抬高咗成6米去建設嘅喎。咁啊，大家可以見得到啦。我哋好似高高大上咁企喺呢度啦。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見到下我哋呢一個小區非常之特別啦嚇。咁啊，右手邊呢度咧，佢仲會有一個電梯嘅扶手 lift 咧，係可以入到去園林翻去我哋屋企嘅喎。咁我哋成個中山咧有電梯扶手嘅呢一個可以翻到去園林嘅項目咧就唔多嘅嚇。咁啊，其中一個咧就係喺我哋嘅石岐嘅金鷹半山花園咧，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紅穗一品啦，一共有2個項目嘅啫。係啦，咁啊除咗有扶手電梯 lift 之外咧，我哋左手邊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個無障礙通道咧，係可以直接翻到去園樓翻屋企嘅。咁啊，大家如果係拖住小朋友啊，或者攞住好多嘅行李啊，亦都係可以通過我哋嘅無障礙通道咧，直接翻到去我哋嘅園林社區裏邊嘅喎。所以亦都係做到非常之貼心，非常之有人性化嘅。係啦，咁啊，我哋成個項目嘅品質咁好之餘啦嚇，咁啊佢亦都係定位響一個高端嘅一個豪宅嘅一個系列啦。係啦，咁啊佢嘅交通咧亦都係非常之便捷嘅嚇。咁因為響我身後距離1.5公里嘅範圍咧，就有我哋中山最大嘅高鐵站中山站啦。咁中山站咧，2027年之後咧，我哋可以響呢度乘咗地鐵翻到去廣州嘅南沙天河咧，亦都係可以坐翻地鐵翻到去我哋嘅中山石岐東區嗰一 part 嘅。係啦，咁啊2027年通咗車之後咧，我哋仲可以響中山站咧坐乘高鐵翻到去深圳，半個小時就可以去到深圳北站，翻到去香港，亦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啊唔使好似依家咁樣坐地鐵去到廣州，再轉車翻去香港嘅西九龍，到時我哋直達就可以翻到去香港噶啦。咁啊現時呢一個交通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係啦，咁我哋嘅生活配套咧，亦都係好豐富嘅，因為我哋開發商樓下呢一度咧，就有好多嘅臨街商鋪啦，亦都係我哋開發商自己去自持嘅。係啦，咁啊已經係有成60幾咧，已經係開業咗噶啦。咁啊，大家日常嘅買餸啦、食嘢啦、理髮啦、美容啦，同埋去隔離嘅 KFC 啦、食街呢啲咧，全部落樓步行咧就可以享受得到噶啦。咁因為呢個片區嘅一個入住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嚇。OK， 咁如果大家係想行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嘅話咧，咁亦都係好多選擇啦。因為距離我哋項目1.8公里，駕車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隔離嘅富域城 Top Park 呢一個大型嘅商場啦，同埋 Coco City 啦。係啦，咁呢2個大型 shopping mall 咧，我認為喺中山嚟講，現時亦都係人流最多、最旺、最貴、有體驗感嘅一個項目啦。咁過去到購物
物、睇戲、食嘢、娛樂都係齊備晒噶啦。咁而且呢兩個商場嘅樓下咧有一個共同嘅特點係咩咧？呢兩個商場樓下都有直通巴士係可以直達翻去香港嘅嚇。咁啊，富域城 Top Park 咧樓下有我哋嘅榮里直通巴士啦。咁 Coco City 樓下咧就有我哋環島嘅呢一個直通巴係可以直達翻去香港嘅各區嘅，所以咧交通咧係非常之便利噶啦。咁啊一個生活配套咧，亦都係好便利啦。而且我哋項目樓下咧，亦都係自帶有我哋嘅教育資源啦。所以住喺呢度嘅話咧，無論係食嘢出行同埋我哋嘅書包資源都係非常之好噶啦。OK， 咁啊，我覺得呢個項目嘅話咧，如果我哋香港街坊想選擇用作翻退休自住啊，都係唔錯嘅一個項目啦嚇。咁大家如果對我哋嘅會所好有要求啦，同埋對我哋樓盤嘅品質亦都係好有要求嘅話咧，咁不妨咧就嚟到我哋紅瑞一品呢一度探索下啦。咁 OK， 依家咧 Apple 就帶大家入翻去我哋嘅會所裏邊參觀下 ，Let's go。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入咗嚟我哋紅瑞一品嘅呢一個會所嘅空間呢一度啦。咁我哋嘅會所非常之大下，咁啊佔地去到5000個平方咁多啦，喺成個中山嚟講，亦都係最大會所嘅一個屋苑嚟噶啦。咁我哋呢個會所咧就叫愛慈空間嚇，咁佢亦都係由我哋發展商自己去自持啦，同埋運營翻嘅。OK， 咁咧依家咧我哋就跟住鏡頭入翻去參觀下我哋嘅會所裏邊有啲咩設施器材咁樣嚇。咁嚟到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瑜伽室啦。咁瑜伽室嘅話，我哋呢個空間目測咧去到400平方左右啦。咁啊，比起我哋其他項目嘅瑜伽室嚟講咧，個係大咗好多倍啦。咁我哋平時睇到嘅其他嘅住宅會所嘅瑜伽室咧，都係得幾十個平方嘅啫。OK， 咁啊，我哋入翻去咧，就嚟睇一睇。唔該晒。咁啊，我哋成個空間咧係做到非常之大同埋開闊嘅嚇。咁因為我哋自己開發商嘅老細咧，都係住喺呢一度咧，所以佢對會所嘅要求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嗱，大家可以睇翻呢一面啦，我哋會所嘅全部都係用晒一種落地玻璃窗去建設啦，望翻出去咧就係可以望到我哋東南亞式嘅一個園林設計嘅景觀啦。咁出邊咧種咗好多嘅一啲唔同樹種嘅種植啦，嗱，有好多嘅椰子樹啦，同埋唔同樹種嘅種植啦，所以喺呢度運動啊、健身啊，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同時享受翻我哋出邊嘅一啲綠化啦，同埋綠植嘅喎。OK， 咁啊過翻嚟呢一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健身區啦，做 gym 嘅地方嚇。咁啊呢個健身房咧，亦都係 Apple 拍攝中山珠海樓盤咁多嘅住宅會所裏邊真係最多器材嘅一個健身房嚟㗎啦，係啦，大家可以目測呢一度咧係非常之多嘅健身器材啦，唔同嘅健身器械啦，全部咧都係用晒美國嘅一啲進口嘅器材咧去進口翻嚟嘅，全部依家咧已經係運營緊㗎啦。咁我哋呢一個愛慈空間會所呢度咧已經係運營咗2年啦。咁因為我哋開發商呢邊咧亦都係收樓咗2年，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啦。因為我哋依家早上好早嚟拍攝啦嚇，大家可以見到嚇，咁啊即仲係保養得非常之乾淨企理啦。啱啱大家都見到啦，好多嘅一啲物業嘅人員過嚟呢邊打掃抹一抹我哋呢一啲健身嘅器材啊。嗱，大家睇下非常之多嚇，佢唔係話得個擺設有得㗎啦，佢係實實際際咁樣俾大家真係日後落到嚟咧係足夠嘅空間、足夠嘅器材俾到大家去使用翻啊，唔會話好多人排隊啦，或者好密集啦咁樣，所以呢一點咧，我覺得佢做得非常之好嘅。OK， 咁啊，我哋出翻嚟再嚟睇睇其他嘅一個區域嚇，咁啊，仲會有其他嘅地方令到你震撼翻㗎喎。OK， 咁啊，出翻嚟呢度嘅話咧。咁我哋平時咧，亦都會有好多嘅一啲健身嘅教練咧喺呢一度啦。咁啊，大家可以報名啦，咁啊可以叫佢哋教翻大家去做 gym 啦、做游水啦、做瑜伽啦，都係 OK 嘅。係啦，咁嚟到呢個空間嘅話咧，嗱非常之空闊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
游完水、健完身、做完瑜伽出嚟，我哋可以喺呢度點杯咖啡，飲下檸檬茶，飲下奶茶咁樣食下糕點咁樣咧，係可以坐喺呢一度hea下咁樣，亦都係唔錯嘅一種享受啦嚇。咁望出去嘅話咧，呢邊經過落地玻璃窗望出去，亦都係可以見到我哋嘅露天游泳池啦。嗱，依家已經係有人喺嗰度游景水噶啦，亦都會有一個教練啦喺嗰度睇緊啦，教大家去游水咁樣嚇。咁望出去嘅景啦，包括採光咧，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好嘅。大家可以見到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坐嚟 hea 下嘅地方啦，飲下嘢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喎。因為我哋啲座椅坐凳嘅休息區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嘅嚇。咁呢邊咧仲有一個飲茶嘅一個區域啦，都有2個地方可以飲茶嘅。OK。咁現時咧，再帶大家入到去睇一睇我哋嘅水療區啦，同埋我哋嘅汗蒸區，仲有一個冥想區嘅喎。OK，咁嚟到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嘅男女嘅一個廁所沖涼嘅一個地方啦。咁亦都係非常之大嘅，係啦。咁我哋可以經過裏邊入去睇一睇下。OK， 嗱，全部咧都係做到非常之乾淨企理㗎嚇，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好多嘅一啲消毒櫃啦，同埋我哋擺放物品嘅地方啦。咁呢邊咧亦都係可以照下鏡化下妝咁亦都係可以吹下頭髮咁樣，亦都係好多嘅一個空間啦。包括我哋嘅儲物空間咧係非常之充足㗎嚇，目測起碼有成100幾個咁多㗎喎，係啦。嗱，呢邊咧已經係有成160幾個嘅一個儲物空間俾到大家，非常之充足嘅。嗱，嚟到呢度咧，佢仲會有一個電動嘅趟門啦嚇，非常之有儀式感嘅喎。嗱，嚟到呢度嘅話咧，經過呢個空間咧，就係可以去翻我哋嘅冥想區，同埋我哋嘅汗蒸區，仲有我哋嘅水療會噶啦，係啦。嗱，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成個會所嘅一啲造藝啦，包括我哋嘅品質啦，都係非常之好嘅嚇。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沖涼嘅地方，亦都係好充足好多嘅嚇。咁呢度咧亦都會有溫水熱水俾到大家去提供翻嘅。嗱，我哋廁所都有成10幾個咁多嘅，全部咧都係消毒做到乾淨企理嚇，非常之唔錯嘅。嗱，嚟到呢個空間嘅話咧，大家睇一睇嚇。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汗蒸嘅一個乾蒸房啦。咁大家落樓咧就唔使話去到出邊乾蒸啦，咁可以喺我哋自己屋苑就有呢個服務啦嚇。咁我哋有。大家可以睇翻下，咁嚟到呢度汗蒸嘅話咧，我哋亦都會有溫馨嘅提示啦。咁你哋有啲咩特別嘅狀況或者幾多歲以內酒後唔可以去做啲乜嘢都幫大家去提示翻嘅嚇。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水療嘅一個地方啦。咁佢亦都會有一個按摩嘅功能嚇，亦都係非常之大嘅。係啦，大家可以汗蒸完喺呢度做下水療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咁嚟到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冥想區啦。哇！大家睇下我哋嘅星空幾咁靚啊！嗱，大家游完水做完瑜伽、做完尖做完汗蒸，好攰喎！我想喺攤下呢度休息下，望下可以思考嘅人生，其實亦都係一種好放鬆嘅一個概念啦。係啦，咁我覺得呢個社區嘅一個會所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佢係好齊備啦，佢係實實際際俾到大家想要嘅一啲嘢啦。係啦，亦都係好接近我哋香港嘅一啲高端屋苑裏邊嘅一啲會所咁樣嘅喎。係啦，嗱，依家我咧就聞到好大陣嘅一個消毒水嘅一個味道啦，所以我見到物管人員咧，亦都係響衛生方面啦，管理方面咧，亦都係做到相當之唔錯嘅。係啦，咁依家咧就跟住鏡頭 Apple 咧再帶大家出翻去睇一睇我哋嘅行泳泳池嚇。OK， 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嘅露天游泳池同埋行泳游泳池嚇。咁大家上到嚟呢度咧，哇！見到有幾棵非常之大嘅雞蛋樹喺呢度環繞住嚇，非常之有寫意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小朋友嘅一個泳池啦，水咧就比較淺一啲嘅。係啦，咁入翻去裏邊咧。
仲有一個超大嘅行泳泳池嘅喎。嗱，大家可以睇翻啦嚇，咁目測咧有成1.2米嘅一個水嘅深度啦，亦都係非常之大嘅。係啦，今日咧因為太早啦，暫時咧仲未有人落嚟游水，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度影一影啦咁樣。咁攰咗咧，亦都係可以喺嗰啲沙灘椅嗰度坐一坐啊，休息下，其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嚇。咁行泳泳池咧，我哋亦都有成教練喺呢度等待我哋嘅業主落嚟游水噶啦。OK， 咁過翻嚟呢邊咧，我哋仲有一個露天嘅游泳池嘅喎。嗱，我哋社區咧有2個游泳池嘅吓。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露天嘅一個游泳池啦，亦都係做到相當之大嘅，亦都有好多嘅沙灘椅啦，同埋休息椅喺呢度擺喺呢度啦吓，讓大家可以見到啦，亦都會有教練喺嗰度啦吓，亦都有人報咗名喺呢度游水嘅，啲水非常之乾淨啦，而且佢啲磚咧係會發光嘅吓，因為佢啲磚全部咧都係用晒泰國嘅一個進口地磚咧運翻嚟去鋪設上去嘅，所以咧係非常之有質感啊！所以成個項目咧，老細響用料方面咧真係抌咗好多成本落去噶喎。係啦，咁睇完呢個會所咧，大家係咪非常之震撼咧？因為響中山會所個項目咧，10個手指都係可以數得晒嘅，但並唔係每一個屋苑嘅會所咧都係可以做得咁好啦，物管方面可以保養得咁好啦，係啦，好似我哋坦洲嘅御峰名門咁樣，就係一個好典型嘅典範俾到大家去睇噶啦。會所喺嗰度，但係裏邊好臭啦，而且係開唔到嘅，咁多年啦，御峰入住咗，係咪？咁每一次過去佢都係得個吉嘅啫，所以並唔係每一個會所佢都係可以運營到落去嘅。OK， 因為我哋呢個開發商個老細就住喺呢度，佢專門係打造豪宅嘅一個標杆嘅高端社區啦，所以佢嘅一個入嚟嘅一個人群啦，包括裏邊居住嘅人群質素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喎。OK， 咁依家 Apple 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嘅園林質素又係點嘅 ，Let's go。咁依家咧 ，Apple 就帶大家入咗嚟我哋園林嘅呢一個空間啦。咁我哋亦都係需要人列識別或者拍卡咧，先可以上到嚟噶。我哋可以通過呢一個電梯嘅扶手 lift 上嚟咧，亦都係可以通過我哋嘅無障礙通道上到嚟我哋呢一個空間。因為我哋係挑高6米去建設嘅。咁上到嚟之後咧，大家就見到一幅非常之靚嘅東南亞園林設計嘅一種 feel 啦，嗱，可以望到我哋露天嘅一個游泳池啦，同埋我哋一啲水族嘅景觀啦，同埋我哋兩旁嘅街誕花樹啦，同種多一啲高大嘅棕櫚樹去點綴啦吓，非常之有特色，好靚啊！大家目測咁樣睇咧，已經係知道我哋成個項目嘅採光啦，包括我哋嘅樓間距咧，都係做到相當闊落嘅，所以就可以即係俾人感覺係非常之通風透氣，係啦。咁嚟到呢個空間嘅話咧，我哋就步行就可以入翻去我哋園林嘅空間噶啦。嗱，呢度咧又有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雕塑啦，就好似鳥巢一樣吓，非常之有特色嘅，係啦。嗱，我哋望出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入戶大門嗰一個空間啦。嗱，亦都有好多嘅棕櫚樹啦，同埋唔同嘅一啲樹種嘅種植嘅。咁嚟到呢個空間嘅話咧，非常之闊落下，佢好貼心啊，亦都係做咗好多嘅座椅啦，俾大家去坐啦、吃下啦，或者喺呢度等下朋友啊、等下客人啊咁樣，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係啦，大家可以 feel 翻啦吓，成個園林嘅建設非常之靚吓。咁一排嘅一啲樹種啦，咁樣種同埋仲有一啲燈光對稱翻咁樣去點綴啦，同埋一啲石屎嘅座椅咧，亦都係排布喺呢一度俾到大家去休息嘅。經過呢個鳥巢過去嘅話咧，亦都係可以望翻我哋呢一個下沉室嘅會所啦，包括我哋下沉室嘅一個園林嘅，係啦，好靚嘅。嗱，攝影師可以過去影一影啊，響呢一個空間俯望落去嘅話咧，亦都係好震撼，好靚吓。咁現時咁早啦，9點零鐘已經有教練啦，同埋啲業主咧喺呢度游泳噶啦。OK， 咁嚟到呢個園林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啦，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唔錯嘅吓。咁園林嘅綠化率亦都好高啦，高達差唔多去到38%噶啦。嗱，樓間距最
即係最開闊嘅樓間區咧，都超過100米嘅，係啦，大家可以睇翻啊，3座依家在售嘅3座同埋4座，咁啊3座嘅話咧，我哋118平方咧，望過嚟嘅樓間區咧係非常之開闊嘅，亦都係可以享受翻我哋園林嘅呢一個景觀啦，同埋望翻我哋下沉室會所嘅呢一個空間嘅，係啦。嗱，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園林一啲樹種嘅種植啦，亦都係排布到非常之唔錯嘅，係啦，亦都係做咗好多一啲風雨園廊嘅一啲區域啦，俾到大家去歇下去坐下咁樣。嗱，我哋咧亦都係擺咗好多呢啲休息椅喺呢一度啦吓，咁啊亦都係做到眾多嘅水族景觀喺呢一度嘅。我哋就算同朋友坐喺呢度食下嘢、飲下奶茶、飲下咖啡、睇下書，我哋都可以享受翻呢一片咁靚嘅美景啦。好有東南亞 feel 嘅一個感覺吓，非常之靚啊！每一處嘅景觀，每一處嘅園林嘅一個造藝咧，佢都係花咗好多心思咧去做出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外立面咧，全部咧都係用晒高端嘅磚仔咧去上牆鋪設翻嘅吓，非常之靚嘅。係啦，咁依家我哋成個項目嘅話咧，就分2期去開發啦。咁依家賣緊1期，亦都係清貨嘅階段吓。咁我哋呢個項目開盤價咧係去到2萬幾到3萬幾嘅一個關價噶啦。咁現時1期呢邊咧係清貨所以我哋咧攞到啲特價單位出嚟做特價啦。咁講緊係12000幾到14000蚊1平方就可以選擇噶啦。咁我哋有清水樓選擇，亦都有精裝樓選擇。咁大家如果係選擇清水樓嘅話咧，我哋係可以減1000平方，唔係1000蚊1平方出嚟嘅，咁12000幾就可以上車噶啦。咁我哋帶裝嘅話咧，亦都係13000、14000蚊就可以入手吓，可以買到呢一個咁高端嘅一個社區啦。咁因為呢個項目不嬲佢嘅定價咧係非常之高嘅，係啦。咁大家可以有時間可以過嚟睇一睇啦，係啦。咁3座4座呢一邊嘅話咧，佢賣剩2個戶型吓，就有110平方嘅3房南向嘅，係啦，同埋一個118平方嘅北向橫廳嘅4房吓。咁嗰啲戶型咧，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實用啦，同埋佢如果選擇帶裝嘅話咧，我覺得1000蚊1平方，佢嘅呢一個定價咧係唔貴嘅。咁依家 Apple 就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啲戶型間隔，你哋又中唔中意啦 ？Let's go！ 咁依家咧帶大家上咗嚟我哋4座實體20樓呢一個空間啦。嗱，首先咧就帶大家嚟參觀呢個戶型咧，就係110平方1182尺，可以做到南向嘅3房吓。嗱，首先帶大家進入主題，望一望我哋嘅呢一個望出去嘅景觀咧，又係點嘅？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城市景。遠景山景盡收眼底，無遮擋嘅一個視野景觀啦，而且對面仲可以望到我哋嘅星河 Coco City 同埋富域城 Top Park 呢2個大型嘅商場吓。咁呢2個大型嘅商場過去嘅話咧，都唔使2公里嘅一個距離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我哋成個露台咧，亦都係做到相當闊落嘅，係啦，而且所見即所得噶啦。呢個洗衣機咧，亦都係送埋俾你嘅吓。OK， 咁然之後我哋嘅門咧，亦都係做咗一個雙層嘅隔音玻璃門，交付俾到大家嘅。入到嚟呢個空間嘅話咧，就係我哋110平方嘅一個戶型間隔啦。佢係做咗一個眼鏡戶型、飛機戶型嘅一個設計咧，所以私隱性咧會更加之高嘅。大家所見即所得噶啦，全部大家所見到嘅嘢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從門口為大家介紹翻吓，我哋開發商好捨得抌本啦，做咗一個雙開嘅子母門作為我哋嘅交付標準，亦都有我哋3合1嘅一個智能嘅密碼鎖作為我哋嘅交付標準啦，品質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好嘅。係啦，入嚟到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嘅佈局啦。哇，廚房咧110平方，我認為係好實用嘅。雖然佢係做咗1字排開嘅一個設計啦，但係好實用，過渡位咧係好闊落嘅。嗱，
冰箱啊呢啲位置，包括呢個冰箱咧，亦都係作為我哋嘅交付標準啦。我哋嘅板材、吊櫃、收納櫃呢啲全部用晒一線嘅歐牌品牌啦。方太嘅3件套啦，包括大家所見到嘅呢一啲空氣炸鍋啦，我哋嘅燒水嘅呢一個爐啦，同埋我哋嘅電飯煲啦，微波爐啦、淨水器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而且我哋呢一個戶型咧，亦都有一個雙星盤嘅設計嚇，咁啊幾個人喺裏邊煮飯咧，空間都係足夠嘅喎。OK， 咁我哋呢個戶型咧就會有2個露台嘅，咁啊佢會有一個3個露台咧係交付俾到我哋嘅，贈送一半面積，亦都係南向㗎，望出去咧亦都係無遮擋嘅一個視野景觀，非常之正嚇。OK， 咁啊大家可以感受翻我哋呢個位置嘅空間係相當闊落㗎。咁出到嚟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飯廳嘅一個空間啦。嗱，飯廳開間同埋我哋嘅客廳開間咧，去到3.9米嘅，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啦，係好闊落嘅一個空間啦嚇。咁啊，大家可以見到我哋發展商呢邊咧係送咗一張4人餐台咧，4個座椅俾到大家嘅，大家可以擺翻大圓台都係冇問題噶。而且大家如果中意做翻餐邊櫃啊、酒櫃嘅話咧，呢埲牆成個空間你都可以 design 翻嘅，足夠空間俾到大家去自己去設計下。OK， 咁呢邊嘅話咧，亦都係預留咗一個空間俾大家做翻我哋嘅鞋櫃啊，或者收納櫃嘅空間都係冇問題嘅。嗱，我哋發展商係好實在嘅，我哋送價值10萬蚊嘅一個全屋家私家電大禮包嘅一個清單咧，響晒呢度噶啦。所以我哋依家成間屋見到嘅嘢都係交付俾到你嘅。OK， 包括我哋嘅呢一個風扇啦，同埋我哋嘅淨水器啊，同埋我哋吹頭髮嘅風筒啊，都係有齊晒噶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梳化亦都係送埋俾我哋嘅吓，咁啊亦都係好舒服啦吓，亦都係軟硬程度亦都係比較舒適嘅。包括我哋呢一個好有造型嘅茶几啦，包括我哋嘅電視櫃啦、電視啦，都係送埋俾我哋嘅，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噶啦。往上睇，我哋嘅天花咧係做到非常之有線條感嘅，包括亦都會有鋁合金去包邊啦，全部都係作為我哋嘅交付標準啦。包括我哋嘅中央空調冷氣機，亦都係交付俾到大家嘅。嗱，我哋嘅地磚做到好大氣嘅，全部都係做晒美縫交付俾到大家嘅喎。OK， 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做咗一個飛機嘅戶型，所以兩邊咧都有房間嘅。我哋每一間房間咧都係朝南嘅喎。嗱，首先睇下我哋嘅公共嘅洗手間啦嚇，咁啊我哋成面嘅鏡櫃做埋俾大家啦嚇，非常之大氣收納嘅空間亦都係足夠嘅，而且我哋嘅操作台面啦刷牙洗面嘅地方咧，亦都係足夠空間做到盡俾到大家嘅。呢度咧會有一個廁所個位置啦，咁裏邊咧就係我哋淋浴區嘅空間啦，同埋我哋鋁合金的材質咧，全部都係做到相當唔錯嘅。係啦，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OK， 咁首先睇翻第一間房間嚇，哇！呢間房間亦都係好寬敞嚇，咁啊1.5米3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噶啦。咁我哋個窗台面大家可以影一影嚇，咁啊我哋個窗望出去嘅景咧，同主露台一樣，正南向望翻我哋嘅遠景、山景、城市景嘅。咁呢邊咧可以 design 翻到頂嘅一排衣櫃，呢間房間非常之實用嘅。OK， 包括呢間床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OK， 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客房啦。哇，採光非常之好啊！咁啊，大家可以見到我哋贈送嘅呢一間床嘅話咧，材質亦都係非常之好嘅。1.5米床3邊落床係 OK 嘅。窗台面嘅開間係足夠闊落，望出去同樣同主露台一樣，享受翻我哋呢一片咁靚嘅美景城市景觀。即係盡收眼底噶啦，咁呢邊咧仲可以 design 翻到頂嘅一個大衣櫃，所以呢間房間方方正正，好實用嚇。OK， 咁啊過翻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呢一種飛機戶型咧，我覺得佢即係我本人都比較中意嘅，因為佢私隱性係非常之高啦。咁啊主人房係排布咗響另外一邊獨立嘅，係啦。咁啊主人房咧，佢會有一個套廁咧，係俾到大家嘅喎。首先我哋嚟睇翻佢嘅套廁先啦。哇，110平方，我認為佢呢一個套廁咧係做到相當實用。你睇下開發商做咗成排嘅
鏡櫃啦，嗱，收納嘅空間真係非常之多嘅，大家睇睇嚇，幾多嘅化妝品物品都可以擺得落去啦，而且我哋啲台面亦都係做到大方方啦嚇，每日做一半俾到大家咁樣，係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廁所個位置啦，裏邊嘅淋浴區空間亦都係好闊落、超闊落嘅，做翻個小型嘅大浴缸都係冇問題，而且亦都會有窗嘅。OK， 咁啊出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休息區啦，最大嘅一間房間。哇，孖8床，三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嘅，採光好好啊，因為我哋係冇開燈為大家拍攝嘅嚇，採光面好大啊，有窗台位贈送啊，欄杆可以拆嘅，亦都係正南向望翻我哋呢一個美景啦，係啦，咁啊呢邊咧仲可以預留咗位置啦，做翻我哋嘅衣櫃嘅位置亦都係冇問題嘅，而且大家可以見到開發商送嘅嘢咧，其實佢啲風格啊，亦都係比較現代內涵啲嘅咯，係啦。咁呢個戶型咧就係我哋紅隧一品4座呢一邊110平方嘅一個飛機戶型嘅3房啦。大家有冇留意到啊？無論係廚房、主陽台，仲係3間房間，佢個窗望出去嘅朝向咧，都係正南向嘅，戶朝南。但係我哋呢個戶型，無論邊一個方位過去，都係南向，享受翻呢一片咁靚嘅遠景啦。咁翻嚟退休自住，肯定係想減壓啦，係咪先？可以享受到呢一個咁靚嘅景觀啊，唔會扭望扭嘅一個狀態展現俾到我哋啦。係啦，咁呢個戶型現時嘅性價比咧係非常之高㗎。我哋有2種方式俾到大家去選擇。如果係清水樓嘅話咧，係12000幾就 OK 啦，140萬左右。如果係大裝修加多1000蚊一平方，就係13000幾到14000蚊一平方嘅，總價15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現時嘅呢一套單位啦。所見即所得，贈送10萬蚊嘅一個家私家電大禮包，幾乎可以拎包入住噶啦，而且仲有1年嘅一個水療嘅，唔係1年嘅一個會所嘅會籍俾到大家啦，係啦，所以現時嘅優惠活動咧係非常之得力嘅，因為我哋開盤嗰時嘅價錢咧係去到2萬幾到3萬幾嘅一個均價，現時一期清貨，我認為佢呢一個價錢好值得大家過嚟探索翻嘅。依家我哋落去下一個戶型睇睇啊 ，Let's go！ 咁依家帶大家嚟參觀呢個咧，就係我哋117平方可以做到3房嘅一個戶型啦。咁啊，佢亦都係處於一個單邊嘅一個位置嘅。嗱，跟住鏡頭一齊嚟睇睇啦。咁同樣咧，我哋亦都係用咗一個子母嘅門咧，交付俾到大家咧，非常之高大上嘅。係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咧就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啦。咁啊，橫廳嘅設計咧係好大氣咧，亦都唔會浪費任何嘅一個過渡嘅位置嘅啦嚇。咁呢度咧，亦都係我哋大裝修交付嘅一個標準嚟嘅，亦都係做到相當之唔錯嘅。1000蚊一平方嘅裝修，可以裝修到呢一個品質咧，亦都係好實惠噶啦。OK， 咁啊，我哋呢一個橫廳戶型嘅開間咧，去到4.9米，長度咧係去到6.4米嘅，所以呢度咧完全係可以擺翻一張方台6到8人餐台都係冇問題噶啦。咁呢邊嘅話咧，可以喺中間呢度擺翻我哋嘅 sofa 啦，茶几、電視櫃擺翻電視都係 OK 嘅，係啦。咁同樣上邊嘅天花啦，包括我哋嘅中央空調冷氣機咧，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噶。OK， 咁呢個戶型嘅採光亦都好好啦，依家亦都係冇開燈嘅情況下為大家拍攝嘅。OK， 咁啊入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佈局啦。嗱，我哋推拉門咧亦都係幫大家做好咗嘅，款式亦都係好現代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啦，廚房嘅採光面咧係做到相當大嘅嚇，望翻園區嗰邊啦，雙星盤嘅設計，我哋嘅備餐台啦嘅操作台咧，亦都係足夠空間嘅，方太嘅3件套同埋我哋嘅一個雪櫃咧都可以擺翻一個大嘅一個單開門嘅位置咧，都係預留咗俾到大家嘅。呢個廚房我覺得咧唔算大，中規中矩咁樣咯。係啦，咁啊跟住鏡頭再嚟睇翻我哋嘅露台嚇。咁啊露台咧亦都係我哋嘅一個賣點啦，因為佢嘅長度咧係差唔多去到7米長嘅一個大露台咧，寬都去到1.8米嘅，所以係相當闊落啦。
嗱，今日嘅天氣咧涼涼地咁樣，啲風微微吹過嚟咧，亦都係好舒服嘅。咁呢邊咧係朝北向嘅嚇，係望翻我哋園林嘅呢一個空間啦，同埋我哋學校嘅呢一邊嘅空間啦，同埋呢邊嘅一個綠油油嘅一個山景，五桂佛山嘅山景呢邊嘅一個風景咧，其實係唔錯嘅。呢邊咧仲可以望到我哋下沉室會所嘅嗰個空間啦，嗱，露天嘅游泳池啦咁樣。如果大家係揀翻我哋三座嗰邊嘅話，呢一個積數嘅樓間距咧係超過100米嘅，係啦，所以我哋3座、4座咧都有俾到大家去選擇啦嚇。雖然佢係北向嚇，但係3座嗰邊嘅景觀真係好正嘅，係啦。咁呢邊嘅景觀咧其實亦都唔賴嚇，亦都係 OK 嘅，可以望翻遠景啊、會所嗰邊嘅景觀啊，包括園林嘅景觀都係冇問題。我覺得如果係望園林景嘅話咧，呢個景我覺得亦都係唔錯嘅，係啦。咁啊，跟住鏡頭，我哋入翻去房間睇一睇 ，OK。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空間啦。哇，我認為117平方係超級實用，我好滿意嘅。佢嘅一個賣點其實都係 OK， 大家可以 feel 翻佢成個開間啦，成個進深啦係好長好闊落。哇！大家睇下呢一面嘅鏡櫃，全部都係作為我哋嘅交付標準啊！你所有嘅收納物品啦，洗面奶啊、等等嗰啲嘢都係可以收納落去嘅，非常之好貼心嚇。而且我哋呢一個擺放嘅台面啦，包括我哋刷牙洗面嘅地方咧，亦都係做到相當實用嘅。OK， 然之後呢度咧會有翻我哋嘅座廁啦、淋浴區嘅空間啦，足夠俾到大家嘅，而且咧仲會有一個窗台位贈送俾到大家啦，採光面超大嚇，所見即所得噶啦，非常之好嚇，1000蚊平方嘅一個裝修質素咧，可以達到呢個程度，我認為亦都係 OK 嘅，係啦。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啦，因為117平方做咗3間房間，所以佢每一間房咧都係好大嘅。孖5床3邊落床係 OK 嘅喎，採光好正。嗱，窗台位贈送啦，抽樓將呢度拆咗佢，咁啊望出去咧就可以享受翻我哋呢一片美景啦。咁呢間房間咧係朝南向嘅，無遮擋嘅一個景觀，好正嚇。咁呢邊咧仲可以整翻衣櫃位，都係 OK 噶。嗱，過翻嚟呢邊咧就係第2間房啦。每一間房間都係好方正嘅，孖5床3邊落床 OK 噶。嗱，窗台位贈送啦，咁呢邊間房咧就係北向，望翻園林、望翻會所嗰邊嘅一個景觀啦，同埋望翻山景嘅，係啦。嗱，今日藍天白雲啦，咁其實都係唔錯嘅一個景觀啊，即係呈現出嚟嘅一個景咧，俾到大家嘅感覺係 OK 嘅嚇。咁呢邊咧仲可以做翻到頂嘅衣櫃位啦。嗱，咁我哋拍攝咧全部都係冇開燈嘅，咁大家可以 feel 翻佢嘅採光啦。咁嚟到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嗱，哇，好正嚇！咁啊，首先睇翻我哋嘅衣帽間啦。咁我哋亦都係預留咗2個位置做翻衣帽間嘅，呢邊女士，呢邊男士咁樣，係啦。咁啊，當然會有一個套廁啦。咁啊，套廁嘅空間咧亦都係 OK 嘅嚇。咁啊，成面嘅鏡櫃作為交付咧，呢啲全部所見即所得噶啦。淋浴區嘅空間都係舒服 OK 嘅。係啦，然之後亦都會有一個窗啦，哇！啲風好涼啊，吹入嚟。OK， 咁啊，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嚇，咁啊，孖8床3邊落床係 OK 嘅嚇，成個採光係好好啦。咁啊，佢採光面咧亦都係做到盡嘅，亦都有好大嘅窗台位贈送啦。咁呢邊望出去嘅景咧都好靚嘅嚇，好似110平方嘅陽台望出去咁啦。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同埋市景啦，同埋我哋啲公園嘅景觀啦，同埋嗰邊 Coco City 啊，同埋我哋富域城 Top Park 大型商場嗰邊都可以望得到。夜晚咧會好靚嘅，係啊。咁呢個戶型咧就係我哋紅隧一品117平方可以做到橫廳嘅一個大3房嘅設計嚇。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啦，戶型方方正正嘅，亦都唔會話實用率得幾高下嘅，因為佢樓底都好高啊，去到3.05嘅一個高度啦，係啦，所以咧即係做咗天花嘅話咧，都唔會覺得話壓抑啊咁樣，所以咧係唔錯嘅一個產品嚟㗎啦。咁啊，市場上邊咧就好多
4.0嘅住宅啦，3.5嘅住宅啦，同埋3.0嘅住宅啦。咁近期亦都好多4.0嘅住宅出咗嚟啦。咁大家4.0嘅住宅咧，我哋嘅樓間距咧就冇咁闊嘅，但係佢實用咧真係好實用啊！但係我哋好似現時呢一啲3.5嘅住宅咧，我覺得佢做到呢一個標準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第一，佢嘅開揚程度、採光咧係好啦，而且我哋項目嘅一個會所咧係做到相當唔錯咧，喺成個中山城區乃至珠海嚟講咧，呢一個會所咧可以講亦都係排喺 Top One 呢一個位置噶啦嚇。咁而且佢嘅一個物業管理咧，亦都係相當唔錯啦嚇。咁成個樓盤係抬高咗6米去建設嘅，係啦。咁亦都係位於我哋中山市火炬開發區同埋東區交匯處呢一度啦，所以呢一個位置過翻去深圳咧係好方便嘅，經深中通道唔使1個鐘就可以翻到去深圳國口岸噶啦嚇。咁而且隔離咧又1.5公里咧又有我哋嘅高鐵站啦，咁亦都有地鐵站啦，係啦。咁過到去我哋城區嘅大型商場咧，亦都唔使2公里嘅距離啦。包括我哋自己樓下嘅商業街區咧，亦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嘅衣食住行嘅，係啦。所以現時呢一個社區嘅話咧，依家一期搞活動，我覺得好值得大家過嚟對比翻、探索翻嘅嚇。咁之前開盤，包括上年咧，我哋咧仲賣緊2萬幾嘅一個均價咧，都帶咗好多客過嚟睇嘅。係啊，咁現時佢清貨啦，終於，所以佢嘅價錢咧就打咗落嚟啦，攞咗幾套做特價單位啦嚇。咁亦都有毛坯啦，有裝修俾到大家去選擇。我哋嘅裝修咧，如果大家係選擇毛坯嘅話，我哋係減1000蚊1平方。但係我覺得現時大家睇到我哋裝修出嚟嘅呢一個樣，呢一個品質，呢一個質素，我覺得佢係值1000蚊1平方嘅，係啦。所以大家可以過嚟睇一睇我哋社區嘅品質啦。嗱，大家可以睇翻啦，我哋對面咧已經有好多嘅住戶咧已經係入住咗噶啦，係啊，所以咧。呢邊咧其實係鬧中取靜啦，咁出去咧亦都好繁華，入到嚟社區咧亦都係好寧靜啦。包括我哋下邊嘅園林亦都係做得好好啦，咁然之後亦都係好通風、好涼爽嘅一個社區。大家想體驗嘅話咧，一定要嚟到社區呢一度行一行我哋嘅園林，感受下我哋嘅會所，睇一睇我哋樓盤嘅品質同埋我哋成個裝修嘅質素。我認為喺火炬開發區嚟講，真係排行第一位嘅。佢嘅賣點咧就係佢嘅會所啦。咁大家如果對會所係非常之有要求，對樓盤嘅質素好有執念嘅話咧，就不妨嚟到我哋紅穗一品呢邊咧品嚐睇一睇佢嘅實體係點樣嘅。OK， 咁呢一集咧 Apple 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大家想過到嚟實體參觀，我哋每一日喺香港都有中港車過嚟呢一邊實地睇樓啦，包括國口岸咧亦都有車嚟回接送嘅，仲有早餐晚餐啦，亦都係包埋俾到大家嘅，係啦。咁如果大家有任何嘅疑問，都可以問翻 Apple 姐呢邊嘅。咁呢期同大家介紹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